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。今日咧會帶大家食一間老牌粵菜餐廳，食完之後咧再去玩下濱江路同海印公園嘅。好，我哋依家響海珠區東曉路。咁我哋要食嘅咧係呢間炳勝總店。呢間店最大嘅問題咧係距離地鐵站都比較遠，最近嘅係地鐵6號線東湖站 A 出口，要步行1.1公里㗎。所以如果要嚟食，就建議直接打車嚟啦。北京路步行街打車過嚟呢，都係20蚊左右。咁炳勝呢，開咗差唔多30年啦，由最初期嘅大排檔一直做到米芝蓮一星。以前呢，最出名係做順德鱸魚生嘅。呢個呢，就係佢大廳，佢係成棟樓都係炳勝㗎，一共呢係6層樓。呢度一面牆嘅獎，佢呢係國家嘅5鑽酒家，攞咗好多年嘅米芝蓮，仲有黑珍珠1鑽。我哋而家呢就由右手邊嘅電梯上3樓，可以行樓梯，可以搭電梯。裝修風格呢係穩重嘅中式風。好，而家坐好啦，就睇一睇菜單，一共呢係有3份嘅。呢份呢係走水牌。睇咗個茶位線先啦，最平呢大廳係10蚊一位嘅，房呢就15蚊一位，6樓呢比較豪華嘅房就20蚊一位。咁分別呢係有單叢、普洱同埋正山小種可以揀嘅，其他後邊呢有好多種類啊，大家要呢再自己揀啦。我就唔詳細慢慢睇啦，我哋睇下有咩菜式啦。呢份呢係新加入嘅菜式咯，呢本係好薄嘅。首先係海鮮菜啦，沙煎魚有焦香嘅128蚊一例，之後呢大黃魚468到368，大魚頭都係百幾蚊嘅，鰻嘅話呢就200幾蚊。不過海鮮呢有好多都係時價嘅，海鮮菜式呢基本上就係時價同埋百幾蚊咯。到呢啲全部大肉嘅菜呢反而平啲啦，88蚊嘅沙薑啫拆骨豬手。豬板筋都係88蚊一例，係咪食肉呢？反而仲平啲呢？食海鮮好貴哦。牛雜煲168蚊，砂鍋上湯酸薑文昌雞198蚊半啫。之後呢，就有煲菜嘅，咁我哋就唔詳細睇呢本啦，因為都係新式少少嘅菜式，覺得冇咩特別。睇下本主菜單先，雖然呢有成30年歷史。但係冇咩簡介嘅。咁啊，前菜啦，23蚊嘅花生，28蚊嘅小黃瓜，全部20零蚊。拼盤嘅話咧就68蚊。睇完咗前菜之後咧，後邊就係燉湯啦。呢位上嘅燉湯38蚊到58蚊。之後咧就368蚊一頂嘅當歸白子燉魚頭啦。咁佢係做順德魚生起家嘅，所以好快咧就見佢嘅招牌菜啦。不過呢個咧係配料嚟嘅啫，20蚊一份。呢度咧先係魚生，咁寫明價錢嘅咧就只有深海張紅魚生198蚊一例，其他咧都係時價。人多咧點個3斤以上咧就可以做成1魚幾食嘅做法啦。28蚊到23蚊嘅加工費。呢個都好出名嘅西班牙五劑火腿羅氏蝦生238蚊一例，另外咧有個刺身都係當日時價。之後咧就醬拔湯刺身、三文魚刺身200幾蚊咯，或者係時價。雪花牛肉黑叉燒298蚊一例，不過睇圖咧好瘦啊，呢個雪花一啲都冇嘅。另外仲可以揀燒味三拼258蚊。除咗雪花牛叉燒之外咧，仲有一隻秘製黑叉燒108蚊，係佢招牌菜式，亦都平一啲咯。仲有個脆皮叉燒98蚊一例。呢個咧係灌湯燒鵝148蚊一例，298蚊半隻。仲有燒豬啦，328蚊半隻，656蚊一隻。紅燒乳鴿68蚊一隻。仲有鵝腸啦，68蚊，豬肚88蚊。各種雞啦，有鹹雞啦，118蚊半隻。清遠雞或者係砂鍋雞，手撕文昌雞168蚊半隻。仲有豉油雞啦、麻油雞啦，128蚊半隻。睇完雞呢，又到海鮮菜式啦。
咁呢度咧就有標價錢啦，斤兩都有標埋。咁比較國際化嘅咧係呢度菜式寫咗中文同埋有英文嘅。就唔怕點錯菜啦，大黃魚各種做法。之後就水庫魚頭由88蚊到158蚊，都要300幾蚊、500幾蚊㗎，好犀利啊！海鮮係值錢啲嘅。呢個係珊瑚魚，兩種做法，兩個都係218蚊，有幾道辣菜啦。蟹338蚊，蟹好多種做法喎，而且全部都寫晒價錢出嚟咯喎。蟹燜雞啦，513蚊。哇！海鮮菜式非常之多啊！龍蝦就當日市價啦，各種做法嘅波龍，仲有竹子蝦，呢啲都係當日市價嘅。呢度啲菜式咧擺盤都好精緻啊！呢度仲有比較出名嘅咧就豆腐啦，特登咧係分咗一欄出嚟嘅。呢個咧係三味豆腐，48蚊一粒。最平嘅咧係呢個清蒸三味豆腐，39蚊一粒。之後咧就到78啊、68啊、58啦。咁豆腐菜式咧真係有好多㗎，搭配咗各種各樣嘅做法。比較特別嘅咧係呢度嘅水鬼蟲啦，呢個雞汁煎釀水鬼蟲，48蚊一粒，好出名㗎，好老嘅招牌菜啦。嗱，好多種做法，任得你揀啦，總有一款會啱你心意啦。咁水鬼蟲咧係一種豆腐嚟嘅啫，各種炆煲598蚊嘅一品滿留香，同埋盤菜258蚊，即係呢種高檔菜式啦，成煲過。之後咧就肉菜啦，肉菜就瞬間平好多啊，78蚊嘅蒸肉餅，呢個咧都好出名嘅喎，而且成碟都係肉啊，78蚊。突然間覺得食肉好抵咧，68蚊都嚟啦，生炒骨。啱先啲海鮮200-300蚊，而家咧就去翻咗60-70蚊啦。香芋扣肉88蚊一粒，牛仔骨68蚊一粒。咁啊去到鮑魚粒咧就288蚊啦又，突然間貴翻晒添。黑椒煎焗牛仔骨128蚊，仲有其他做法嘅牛仔骨，菜式好多啊！個餐牌厚得可怕，好重手啊！嚟到呢蔬菜啦，鵝翼啦、下巴啦、鵝頭啦，28蚊到78蚊一粒。後邊呢就係煲菜啦，呢個呢就之前講嘅，有啲菜式呢需要用到原粒嘅原貝，就柱脯啦。呢個節瓜炆柱脯98蚊一粒。後邊呢就蔬菜類嘅啦，有68蚊嘅酸菜炒土豬肉啊，亦都有118蚊嘅酸菜炒大腸，仲有其他煲類，大概呢都係唔過100蚊嘅，68到88為主咯。少許呢用嘅材料貴啲就貴少少咯。肉菜總體嚟講呢都係比海鮮平好多㗎。呢個都好出名㗎，招積冰川茄68蚊一粒。但我唔推薦，因為我唔係好欣賞咯。小炒王68蚊，素三鮮43蚊。哦，後邊係啲貴價菜嚟，128蚊嘅海參啊，位上嘅。除咗有海參之外，梗係唔少得鮑魚啦。鮑魚之外，梗係要花膠啦。全部都係位上價格，118蚊嘅花膠，各種做法。煮食啦，煮食嘅話，拆骨魚粥都出名嘅，78蚊一粒。拆咗骨嘅話咧，食起身就安全好多，放心好多啦，唔使怕慘親。仲有陳村粉炒牛河，38、48，煮食唔貴㗎，真係海鮮貴嘅咋。海鮮嘅話，比之前橋尾仲要貴。嚟得廣州食飯點少得啫煲啊，各種啫煲菜。仲有呢啲臘味飯88蚊一粒。睇完咗煮食啦，就到飯後小點心啦。招牌菠蘿包58蚊半打，個酥皮咧同個包都係好食嘅，但係入邊個餡咧一撇嘢咁樣，我就唔識欣賞啦。另外咧仲有生煎包啦、法式餐包啦、秉承叉燒包啦，半打價或者係一隻價。蛋撻嘅話係12個8一隻啊，葱油餅咧就9個8一隻。點心價格咧就唔算平㗎啦。仲有呢種糖水嘅薑撞奶25蚊一位。雙皮奶38蚊一位。好，睇完咗啦。咁首先啦，大廳嘅話咧唔係節假日，係唔使收服務費嘅喎。而房嘅話咧，無論幾時嚟到都有10%嘅服務費嘅。秘製黑叉燒108蚊一粒，魚肚鎖匙啊，非常之靚，搭配咗少少裝飾嘅自己醃製嘅鹹酸，一共係俾咗2條，每條咧係切咗5片嘅。上嚟咧聞到糖香味。
你睇一睇個肥瘦啊，我覺得真係好如圖所示啊，好標準，好靚嘅，係一份好誘人嘅叉燒。呢份黑叉燒正啊，調味啱啱好，外邊嗰層咧有少少脆喎，但係最正咧都係佢入邊嗰層脂肪啊，係脆㗎，好好味啊，非常之滿意嘅，真係好食，每一塊都咁標準㗎，係3層肥2層瘦咁樣間住，食落去口感非常之豐富，爆晒嗰種油脂香出嚟，好推薦，好推薦啊！同僑美差20蚊咋，差距好大啊！深海鱸魚生128蚊一粒，咁係98蚊一斤，一粒咧就128蚊，好靚㗎！而且呢個128蚊咧係已經包埋咗配料㗎啦。配料咧就有炸胡絲啦、酸橋頭、葱絲啦、檸檬葉啦、花生、泡椒、生薑絲啦、蒜絲。咁我通常咧其實都唔夠膽食淡水魚生嘅，咁今次會食咧係因為信得過秉承，而且食海鱸嘅話咧寄生蟲風險會細好多。我教大家點撈魚片啦。咁撈魚片咧，除咗要食個新鮮之外，你仲要睇一睇師傅刀工得唔得？咁係做撈順德魚生起家嘅，所以咧刀工非常之了得，好薄、晶瑩剔透、透光嘅。當然除咗自己撈之外咧，你亦都可以叫服務員幫你撈嘅。撈起風生水起啊嘛，夾起一部分嘅魚生，呢個咧係要你一啖食得到嘅份量喎，唔好太過多。之後咧就係落調味料啦，先放啲可以增加味道、增加口感嘅。我咧係中意放清爽嘅檸檬葉，之後咧係放一啲脆口嘅胡絲，中意脆嘅話就會放多少少啦。之後咧會擺啲增加口感嘅花生，但唔好太多，因為係一啖過嘅份量。之後咧就係放油啦，咁啊花生油咧可以令你容易撈一啲，亦都可以鎖住魚肉嘅鮮甜味，但係唔可以放太多喎。仲有少少鹽啦，亦都係唔好放太多喎，唔可以搶味嘅，少少好啦。之後仲有少少嘅豉油，亦都可以放啲芝麻。之後咧就可以撈勻佢啦。撈完之後咧就可以擺落隻匙羹度，因為陣間咧係要一啖過食嘅。咁啊建議咧最好就趁凍食啦，咁樣口感咧係最好嘅。嗱，咁樣完成咋，之後就食咗佢。魚肉非常之鮮甜，而且好爽口，仲有檸檬葉嘅清香味喎。加胡絲同花生之後咧就好脆啦，口感咧就豐富咗好多。雞汁煎釀水鬼蟲48蚊一粒，新鮮上嚟嘅，當住你面開蓋。浸住嘅湯咧係雞汁湯，咁豆腐咧係兩邊都煎過嘅，上面咧撒少少葱花，有羊肉又煎過，仲有雞汁，感覺上咧就應該好有層次啦，好豐富嘅一個做法。咁我試一豆腐先，一夾就開嘅，係嫩滑嘅豆腐。豆腐好嫩滑，一啲都唔青，好有豆香味。釀嘅係魚肉，好鮮甜。哇！個湯汁又好飲喎，可以當份湯飲添。48蚊呢款菜咧，我覺得性價比係好高㗎，係食得又飲得嘅。食完咗啦，3個菜咧加埋茶位，一共咧係食咗304蚊嘅。用咗160蚊買200蚊嘅代金券，尾數咧係104蚊。咁呢間餐廳咧，我係非常之推薦過嚟嘅試。3道菜咧，我都係非常之滿意嘅。今餐咧係一共食咗3個菜嘅，咁3個菜咧都有肉㗎，所以咧2個大人嚟食係飽㗎喎。不過咧都係建議一上到嚟就盡快食完咗佢啦，因為叉燒咧係冇俾蠟燭保暖嘅，所以如果凍咗之後咧係會有少少脂肪感咧會比較重。而魚生邊會有人擺熱咗食㗎？梗係趁凍食㗎啦，咁樣咧就最爽口、最鮮甜㗎啦。而豆腐咧因為煎過，所以凍咗之後咧油感咧係會重一啲嘅，味道雖然係冇變，但係感覺咧會差咗少少，所以建議就盡快食用啦。咁原本睇菜單嗰陣時咧，覺得呢度嘅菜咧價格係偏貴嘅，
但係今餐食落嚟啊，我覺得唔係喎。只要你點嘅唔係海鮮菜式咧，係好抵食㗎。特別啲家常菜，好對得住個價錢，性價比係好高嘅。呢度嘅環境咧係唔錯嘅，而且一共咧係有6層樓。睇上去咧雖然係比較多座位，但係其實咧就並唔嘈雜。不過如果想坐窗邊位睇咁靚景嘅話咧，就建議提前預訂啦。因為我哋食咗咁多次咧，都未試過坐到窗邊位㗎。呢度咧平日係唔使收服務費嘅，但係服務都唔錯嘅喎，會主動幫你加水，亦都會幫你換碟。咁6層樓咧，每層樓亦都係配備咗洗手間嘅。咁而家食完咗，亦都總結埋啦，我哋就出發去行街燒燒仔啦。Go！炳勝道食完飯出嚟，就沿住呢個方向東曉路咧一直行，沿途咧都係茶葉檔，比較出名咧就大益茶啦。啱先喺炳勝道食飯咧，都見有街坊拎住袋茶葉過嚟食飯㗎。咁炳勝自己咧都有賣茶葉嘅，亦都有賣糕點。有興趣嘅睇一睇咯，價咧唔平㗎。我哋沿住呢條路行。如果要去地鐵站咧，最近嘅方法係行呢條海印橋，由呢個引橋路口位度行上去。過咗海印橋咧，就係東湖地鐵站 A 出口。咁我哋咧就唔去地鐵站，行到路嘅盡頭往右轉。濱江呢度咧就環境好好多啦，綠樹成蔭，亦都好空曠，冇咩工業感，空氣好好多。好，行到盡頭啦，我哋就往右轉。右邊咧係一間小學，依家啲小學全部整得好靚㗎啦，整得唔靚嗰啲就已經俾人合併咗咯。呢間咧係濱江東路小學，以前咧係叫做濱江東路第2小學，外牆咧係塗到好繽紛嘅，有少少似幼稚園多過似小學添啊！咁行過咗濱江東路小學之後咧，前面咪見到仲有一座人行天橋嘅，不過呢座橋咧就唔過江嘅，佢咧係海印公園嘅引橋，呢個咧亦都係海印公園最大嘅特色啦。通過呢條橋係可以由南區行過去北區㗎。咁海印公園呢幾個字咧係珠心林體嘅，我哋就睇咗南區先。而海印公園咧係1991年建成開放。我哋由左邊開始逛，綠化幾好喎，而且靜好多，好啱食完飯過嚟散散步。呢度咧係中間一大片草地，全部綠植咧都係堆滿晒喺中間嘅，有美苑同寬德樹啊，依然都生得好有個性。咁前邊咧有個國徽嗰度咧，係廣東警官學院同埋公安司法幹部學院嘅位置。前面有個雕像咧，不過個雕像個位置擺得有啲尷尬。唉，放得咁尷尬，其實以前好風光㗎。佢咧係叫做濱江兒女雕塑，咁係1985年整嘅，係濱江街人民為咗紀念周恩來關懷水上居民上岸定居20週年。雕塑咧最早期放喺濱江路石涌口碼頭附近，後嚟咧因為要起江灣大橋，就移到咗遠安路口，最後咧先至移到咗海印公園南區呢度嘅。之後咧就擺到而家咁嘅款啦。正面咧都唔俾人睇啊，真係陰公。唉，咁啊今日同大家講一下疍家人嘅故事啊。疍家其實最初期係一個有侮辱性嘅詞。根據民國出版嘅《疍民的研究》咧，裡面描述疍家人咧係受岸上人歧視嘅賤民。疍民咧終身唔准上岸居住，唔准讀書識字，唔准同岸上人家通婚嘅。咁連上岸咧都唔准着鞋㗎，因為4唔准，所以疍家人咧係冇辦法改變社會地位嘅，只可以靠打魚航運為生。甚至有啲走投無路嘅疍家女咧，就只可以做皮肉生意啦。後嚟咧，甚至發展成為咗黃沙周邊嘅陳塘風月、水上春色。咁珠江花船甲天下，我都拍攝過依家嘅陳塘，仲拍咗陳塘第2大花樓。有興趣嘅可以睇翻呢期。仲有冇觀眾記得呢？以前嘅廣州老城區其實仲有一個珠江區嘅。咁珠江區咧就喺珠江水面，係為咗管理水上人設立嘅。咁去到1950年11月，葉劍英咧就宣布取消疍家稱號，一律稱珠江區嘅疍民為水上人民。咁上咗岸之後咧，就統稱為水上居民。
1954年6月，周恩來咧嚟到咗廣州河南黃沙白鵝潭視察，見到水上人生活條件太差，就決定要逐步幫助水上居民去陸地定居。1956年到1966年，就有4萬疍家人上岸定居，其中一半咧係做咗工人，一半咧就繼續捕魚為生。其實當年廣州疍家人上岸，有一部分咧都安排住喺濱江路呢邊嘅，就喺黃金海岸斜對面嗰幾棟舊樓。廣州咧仲有好多地方都有水上居民區嘅，例如中山八路、石圍塘、蓮花山、黃埔港附近啦。有機會咧再詳細拍一期同大家介紹。咁海印公園北區呢度咧係填江填出嚟嘅，所以珠江咧就已經由海皮變咗到江邊。而家咧仲有啲人叫佢做珠江河，再填落去分分鐘變成珠江涌添啊！冇圍牆嘅唔收費，除咗綠植比較多之外，同普通嘅海皮真係冇咩區別嘅。對面就係二沙島。無論係邊一邊嘅江邊咧，都好多人嚟釣魚㗎喎。前面呢個咧係親水平台，不過依家廣州嘅親水平台咧就全部都封起晒嘅，都唔俾人親水。不過呢個環境真係好好啊，有好多時叫聲。呢度好似舞台咁嘅咧，有好多張凳嘅，係一個廣場，係周樂廣場。咁夜晚咧就有好多阿姨喺度跳廣場舞㗎啦。前面擺咗咁多張凳咧，大把觀眾可以坐喺度睇啊！算係環境最好嘅廣場舞地段啦。呢度綠植咁好咧，都係多得呢華為工人定期過嚟淋水嘅咋。北區呢度咧，仲有好大個石雕像，係疍家人主題嘅。咁我哋繼續逛埋北區公園裏面咧，都設有洗手間嘅，定期搞衞生唔會太過差嘅。咁隔離咧仲有個艇仔。就好多人喺度休息咯，因為而家咧其實正午嚟㗎，好曬好熱啊。雖然廣州咧就入咗秋，相對夏天嚟講咧係涼爽咗，但係喺一日之中咧都仲係好熱㗎。係咪真係好好綠化咧？全程都好陰涼啊！咁差唔多咧就行完咗北區啦，行到盡頭咧，其實見到對面岸嗰度係有個棚嘅，有好多瀡滑梯。有冇人記得咧？係水上樂園嚟㗎，嗰個咧就係黃金海岸比較早期嘅水上樂園啦。我哋細個咧學校帶隊又好，老豆老母帶過嚟又好，都應該好多人嚟過啦。散步咧就到呢度啦。鍾意個視頻，想食地道粵菜咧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，分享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